嚟到第3條嘅團聊嘅示範片段呢，亦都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部分，讓我哋回到去生命嘅在裏邊，我哋就會喺金錢啦、關係啦、工作啦，甚至個人嘅層面裏邊咧得心應手。我哋喺呢一條嘅課題，究竟有啲咩更大嘅生命嘅意義同埋生命嘅價值？我哋冇咗呢一條嘅信念，冇咗呢一條嘅課題，嗰個就唔係你啦。我哋必須有呢一條嘅課題，呢一條濃到咁濃嘅信念，嗰個我先至係一個完整嘅我，現在完整嘅我。係要你翻嚟睇得翻自己真正喺生命裏邊嘅嗰個自己咧，其實喺一個更大嘅生命嘅角度、生命嘅層面裏邊，其實都身處喺一個中立啦、恩寵啦、連結啦、滋養嘅狀態喺當中。身為宇宙萬物、一切萬物嘅一份子，你依然係宇宙一切萬物嘅一份子。我哋依然喺裏邊嘅呢一份中立、恩寵、價值、力量存在與立足嘅當中。Hello， 大家好，我係 Slanky。嚟到第3條嘅團聊嘅示範片段呢，亦都係一個最重要嘅一個部分。呢一個嘅部分呢，係整個嘅療程當中呢，團聊當中呢，一個較為重要嘅部分。有好多人呢都會覺得，我哋要去清理啊，要去平衡當中嘅呢一啲拉出嚟嘅課題。冇錯，我哋要從了解啦，從面對啦，從覺悟覺察當中呢，去到平衡釋放呢一啲嘅課題。但我哋更加重要嘅係，我哋要從呢一啲嘅課題裏邊呢，去到翻去我哋根本嘅生命本質嘅意義同埋價值當中，讓我哋回到去生命嘅在裏邊。我可以咁講啊，如果我哋嘅生命呢，每一個片刻呢，都能夠回到去我哋生命真實嘅本質嘅在當中呢，我哋就會喺金錢啦、關係啦、工作啦，甚至個人嘅層面裏邊呢，得心應手，能夠回到去一個真實嘅創造伸展嘅裏邊。因此呢，我都會帶領我嘅學員呢，喺呢一個嘅團聊當中呢，回到去生命嘅真實存在裏邊。讓我哋去到今日嘅示範片段當中，去到了解呢一個生命本質嘅價值意義。我哋喺呢一條嘅課題，呢一個嘅信念裏邊嘅呢一條信念嘅課題裏邊，究竟有啲咩更大嘅生命嘅意義同埋生命嘅價值？點解要我去睇到呢一條嘅信念嘅課題呢？一定有原因㗎嘛。頭先我一開始講嘅就係我哋嘅根本嚟嘅。我哋冇咗呢一條嘅信念，冇咗呢一條嘅課題，嗰個就唔係你啦。你諗下，係因為我哋有呢條信念，有呢條嘅課題，嗰個先至係 part of me，即係頭先賽斯講嗰個係我哋自己嘅其中一個嘅部分嚟嘅。只要少咗呢一樣嘢，你嘅你就已經唔係你啦，即係唔係呢一個你啦。聽唔聽得明啊？我哋必須有呢一條嘅課題。呢一條濃到咁濃嘅信念，嗰個我先至係一個完整嘅我，現在完整嘅我。呢一句比較深，去諗下。你係由好多唔同嘅課題去到組成嘅，只係我頭先拉咗其中一條嘅課題嘅信念出嚟，要組合晒咁多嘅課題、咁多嘅信念，嗰個先至係你現在最完整嘅你。你諗下，少咗其中一條，你都唔會遇着我。你少咗一條，你嘅身體唔會係咁樣；你少咗一條，你哋嘅諗法唔會係咁樣諗；你少咗一條，你嘅工作層面應該唔會係咁，應該去咗另外一啲嘅公司，或者識咗另一啲嘅同事。聽唔聽得明呢一個？係因為現在你有呢一條喺你嘅 part of you， 即係你其中嘅一個部分，因此你嘅工作現在係咁樣，因此你工作環境係咁樣，你嘅同事係咁樣，你嘅朋友係咁樣，你嘅同學係咁樣，你會遇着我呢一個係老師。你會原生家庭會嘅狀況係咁樣，你對自己嘅嗰個要求係咁樣，聽唔聽得明？因此一定有一個更大嘅生命嘅根本嘅意義同埋價值喺裏邊嘅。我哋又睇下咯，好嘛？
我第一點好有趣。我哋第一樣嘢要學嘅喺呢一條嘅課題裏邊要學嘅就係、我哋必須要喺嗰個當局者迷嘅嗰個漩渦裏邊跳翻出嚟，跳翻去一個更大嘅畫面去睇自己係一個點樣嘅狀態。係咪真係做咗呢啲嘢就有價值呢？係咪因為做咗呢啲嘢先會被認同呢？係咪因為做咗呢啲嘢先會被接受呢？係咪因為做咗呢啲嘢先至會能夠接受自己、肯定自己、認同自己，甚至被滋養、被連結嘅狀態？第一點，我 channel 到嘅係我哋必須要跳翻出嚟喺一個漩渦啦。呢一個漩渦就係頭先嗰個嘅課題裏邊要跳翻出嚟個漩渦嘅出邊，去睇自己嘅生命係唔係咁樣嘅？定係只係我哋一直咁樣喺個課題嘅一個漩渦嘅強度、濃度、深度裏邊，去到繼續咁樣喺度，好似一個老鼠圈咁樣，即係倉鼠嗰啲圈咧。我哋一路喺個圈裏邊，你唔覺得有問題㗎？因為你已經習慣咗走喺嗰個圈裏邊。但當你咧跳翻出嚟去睇呢個圈咧，你就睇到呢個圈啦。但係呢個圈一路跑嘅時候，你睇唔到呢個圈㗎嘛？正如一樣嘢就係、我現在要帶翻你出去個圈出邊去睇呢個課題。你嘅價值更大嘅價值就係你要出去睇到你自己嘅呢條課題。你並唔係需要咁樣做、咁樣去處理、咁樣去完成、咁樣去證明先至有價值，先至會被認同，先至會被接受，先至會被肯定、被關注、被看見嘅一個狀態。太習慣喺裏邊，因此剛才賽斯所講，你要轉變去另一個嘅信念咧。頭先賽斯去到後期咪講咗一個嘅資料，就係你跳出嚟嘅一個其他嘅信念啦，或者接收轉變其中一個信念會經歷一個點樣嘅狀態啊？三個字，頭先賽斯用咗三個字去解釋呢一個嘅狀態：壓力期。會不知如何是好，聽唔聽得？頭先你聽到有一個咁樣，有一句係咁樣嘅話，不知如何是好就係、就係剛才你聽完呢一條之後，你哋就會有一個不知如何是好啦。唔做，唔用力，不知如何是好。你會經歷一段咁樣短時間，你會經歷一個咁樣嘅壓力期。咁我應該要點啊？我要點樣做先至得？我究竟點樣唔做先至得啊？你就會有一個咁樣嘅狀態，就係呢個一個好短暫嘅狀態，因為你一路轉變緊呢一個嘅信念，因為我平衡咗呢一個，跟住你就會慢慢去轉變緊、平衡緊、轉化緊去另一啲嘅狀態，你會短暫會有一個咁樣嘅空白喺裏邊。所以通常啲學生話，我一路做療程，我會感覺到好空白，因為你轉變緊啦，你了解緊自己係咁樣，但係你又一路平衡緊嘅時候，你會有一段短暫嘅時間。當然每一個嘅片刻啦，我可以咁樣講，一個 period 咧，你會好空白，做又唔係，唔做又唔係，又唔知點樣做，又唔知點樣唔做嘅一個空白嘅時間。但係你要繼續去安住喺呢一個嘅時期嘅裏邊。第二點都好有趣。喺每一次你喺你嘅一啲重複性嘅一啲狀態嘅裏邊，尤其可能身體又出現咗一啲相同嘅狀況，膊頭又痛啦，跟住又膊頭頸又痛啦，跟住腳又唔舒服嘅呢啲重複性嘅一啲反應嘅裏邊，唔好起反應。唔好，哎呀我又唔舒服，哎呀點解我隻腳咁，哎呀我又好負荷，唔好去起反應。例如我用翻我阿仔去做覆診嘅呢一個，當然啦，一開始會起反應，喂你會好緊張又有一個唔好嘅數據，但係請你安住靜翻落嚟嘅時候，唔好再去再進入去嗰個狀態去起反應。無論空白、負荷、繃緊，一路要好用力去做與唔做嘅狀態都好啦，你望住佢就好啦，唔好起任何嘅反應。唔好起任何嘅反應嘅意思係，
你唔好再進入去嗰件事去加緊力落去。我再做多啲，我再唔做多啲，我就順住個 flow 啦。我係咁啦，睇住自己順住個 flow 喺嗰個狀態，係辛苦㗎，因為你覺得自己又唔好啦，哎呀又唔得啦，哎呀又負荷啊又繃緊，但係你就俾自己深呼吸安住，就俾自己去做與唔做，負荷與唔負荷，就由得佢一路流一段嘅時間。當流到一段時間，你覺得自己差唔多 OK 啦，你就翻嚟去感受翻自己，覺察翻自己，唔好再喺嗰件事裏邊去到繃緊，唔好再為到係嗰樣嘢裏邊去到圍繞住落去，而去諗翻剛才你生命嘅價值同埋意義係咪喺呢件事上邊呢？係咪單單淨係呢件事嘅上邊呢？定係你有一個更大嘅生命嘅意義需要去學習了解嘅呢？去提翻自己，問翻自己。我成日都同自己去對話，會問自己：我又學到啲咩咧？我又要喺呢件事上面了解啲咩咧？裏邊有啲咩意義咧？有啲咩價值咧？定係單單認係呢件事要我發生咧？並唔係嘅。你知㗎，你哋學到呢段呢個嘅時期，你應該知道唔係單單要你淨係發生咁簡單嘅。但係當然發生嘅時候，我唔要你去用力去 stop 佢，或者唔用力咁樣去到附和佢，就單單俾佢繼續順住個流咗一陣先，跟住翻嚟同自己去對話一下。第三點，呢一個嘅意義同埋價值係要你翻嚟睇得翻自己真正喺生命裏邊嘅嗰個自己咧，其實喺一個更大嘅生命嘅角度、生命嘅層面裏邊，其實都身處喺一個中立啦、恩寵啦、連結啦、滋養嘅狀態喺當中。呢一個嘅意思就係我哋身為宇宙萬物、一切萬物嘅一份子，從來我哋都冇脫離過呢一個宇宙一切萬物一份子嘅呢一個角色。縱使我哋現在嘅角色排行、性別、出生、原生家庭、族群有一個點樣嘅課題失調又好、負荷又好、創傷又好，我哋從來都依然喺呢一個嘅宇宙一切萬物嘅一份子當中。聽唔聽得明啊？無論我哋現在幾負荷，無論我哋嘅課題幾結，無論我哋嘅選擇嘅身份、角色排行、性別係點樣，我哋依然係宇宙一切萬物嘅一份子。因此我哋從來都冇同我哋呢一個嘅宇宙萬物嘅呢一個存在去到分割與分離嘅狀態。我哋依然喺裏邊嘅呢一份中立、恩寵、價值、力量存在與立足嘅當中，從來都唔需要去到證明，亦唔需要去到做與唔做啲乜嘢，去到顯露，去到證明，去到看見呢一樣嘢。我哋從來就喺呢一個嘅萬物嘅裏邊嘅呢一份信任合一存在嘅裏邊，信任嘅當中，愛與喜悅嘅裏邊，從來都冇分割與分離嘅呢一份恩寵存在嘅當中。我哋從來都喺裏邊，從來都冇脫離過，從來都冇分離過。縱使你嘅頭腦話俾你聽，唔係喎，你嗰刻會失調喎，唔係喎，嗰刻你需要有啲嘢要做喎，唔係喎，嗰刻你需要有啲嘢去證明。但係請你都一直要繼續去信任自己，連結自己，感知自己喺宇宙一切萬物裏邊嘅其中一個存在嘅狀態，以及信任嘅連結裏邊。